Hello，我係女校長，而家已經係凌晨1點40分，點解要咁夜都喺度錄影咧？我掙扎咗好耐，應唔應該將我嘅事情咧分享嘅？又覺得即係有啲人話：喂，你唔好啦，即係你咁影響你形象啊！啲人會覺得你好蠢啊咁樣。咁我話喂，但係如果我哋個個都唔攞自己嘅經驗咧去分享嘅時候咧，真係好容易都會有機會中招啦。就係今日我一瞬間，我就真係爭啲俾騙徒將我屋企嘅錢咧就全部轉走晒㗎啦，咁樣咁啊真係大件事啊！咁我嘅仔女點算咧？我點算咧？咁樣咁啊我覺得得人驚就係騙徒係會用咗一個銀行嘅電話去打俾我咯，即係我覺得嗰個都係好奇怪嘅。今日件事我覺得咪發生喺我身上奇怪，其實呢件事睇得多新聞都唔應該奇怪嘅。即係成日有啲咩釣魚網站啊，即係有阿婆被氹啊，又好蠢啊，你要俾資料人哋啊，咁我就覺得冇可能㗎咁樣。即係我就今日就係有中招嗰個咯，接近。咁點解會發生到嘅咧？咁樣，我就前排我隻狗狗走咗啦，咁我就狗狗走咗咧，其實我就打擊好大嘅。咁因為始終好似冇咗個親人咁樣啦，咁變咗我就將我佢嘅嘢咧就開始想散俾人，咁有啲咧就我問咗啲同事嘅，即係我動物醫院嗰度有啲同事，咁佢哋都要接收，咁但係都仲有啲嘢咧係冇，即係唔知應該俾邊個，咁我唔想抌，咁我諗過捐俾救世軍，但係如果捐俾救世軍咧，其實你擺喺度又未必陳列到出嚟，咁有冇用嘅咧咁樣，咁又好想俾到相關都有希望，即係人哋用到嘅人啦。咁我以前曾經試過喺網上擺就話免費，因為免費咧，其實我收嗰個資訊好多嘅，即係可以有幾十人甚至係100人都話我排啊，我要啊咁樣樣。咁我就即係有陣時唔答人哋好似好冇禮貌，咁我就逐個答，有陣時答到即係答到半夜3更咁樣啦。咁跟住之後有朋友就話唔得啊，你一定要擺個價錢落去。咁如果唔係咧，即係嗰啲人會即係唔係真心要噶嘛咁樣。咁我就好啦咁樣。咁我都有擺嘅。咁啊擺嗰啲輔助帶啊，擺佢一啲用品啊，有啲係新嘅其實嚇。咁啊尿墊啊、尿盤啊、藥兜啊，即係好多呢啲咁樣嘅嘢啦。咁其中一樣嘢咧就係一種好容易清洗嘅一種嘅地氈，咁呢個地氈我真係覺得好好用，咁我就都寫明哇，好適宜係寵物啊，好適宜係小朋友啊咁樣樣，咁就好平個價錢，100幾蚊。咁即係我覺得100幾蚊即係無傷大雅啦。即係如果你喺翻我區嘅，咁我兜架車過去，我咪 pass 俾你，咁咪完咯。你俾現金我，咪完咯咁樣。咁因為有陣時又瞓唔着咯喎，夜晚黑咁即係成日掛住自己隻狗啊，咁又公司又多嘢煩啊咁樣，咁變咗有陣時瞓唔着，不如上網又想睇下會唔會揾得到以前一啲我媽媽嘅一啲飾物，但係就即係唔知點解又唔見咗。咁我想揾翻啲嘢，咁有陣時想揾翻啲古物啊嗰啲樣，咁咪即係上網睇二手嘅嘢先至揾到，因為你而家新嘅買唔到，咁所以就變咗。開始睇到一個嘅二手網站啦，咁開頭我都唔覺得有問題，我開頭就係用 Facebook 嘅啫，咁但係因為 Facebook 咧，始終你用自己嘅名，咁開始有啲人就誤會啦，就以為我有問題，咁就覺得我點解哇咁平嘅嘢都要攞出嚟賣啊咁樣，因為我覺得好好喎，幫到人哋啊嘛，因為有啲菲傭啦，有菲傭印傭，其實都好多，譬如話佢同我買咗啲 items，原來佢哋可能 weekend 佢哋喺嗰個 church 度去整嘢食啊，或者各樣，咁我覺得喂平平地賣俾佢哋，咁其實好平。有陣時佢買啲嘢可能得30-40蚊，我有陣時去完聖堂，我俾完佢哋，佢俾30-40蚊，我即係同我買一樣嘢，我係俾200幾300蚊嘅嘢佢。咁佢又好開心，咁我唔覺得又幫到人，咁佢真係需要。如果唔需要，佢唔會用錢同我買嘢先啦。同埋佢唔知道我會送嘢俾佢噶嘛。咁開頭就覺得但係就有陣時即係都唔係太想出面啦。咁因為啲朋友都話喂，人哋以為你好唔掂咧，就走嚟蝦你啦咁樣。咁亦都有嘅，其實都有嘅。咁跟住後尾我就有人叫我用呢個嘅旋轉網啊，Carousel。咁我咧就只係買過幾次嘢嘅啫，即係3-4次嘢啫，開咗好耐嘅呢個 account。咁我冇自己個名嘅，咁跟住就
賣嘢啦，同埋我都買過嘢，買啲香港買唔到，但係有人買有人嘅嘢，咁我就次次遇親都係啲師奶咁嗰啲嘅，咁啊 OK 啊，師奶我又係女人，咁我感覺好安全嘅，即係感覺㗎咋，我知㗎。咁啊，但係今日就發生一件事啦，就係尋晚凌晨咧就有人話啊，我想賣你呢一個嘅，即係俾寵物可以用到嗰個地氈啊咁樣，咁啊140蚊嘅啫，只係。咁跟住佢就話啊，你可唔可以約我先生就姓江先生啊，有個 WhatsApp。咁 OK，咁因為我成日 Carousell 嗰個即係佢響鬧咧就唔係即刻嘅。咁我覺得 WhatsApp 我叮咁我會知道啊嘛。咁跟住好啦，咁我就話哦，咁你幾多點啊？咁我就你啦咁樣，夜晚黑 OK 嘅咁樣。佢話我好夜，我話我夜唔緊要啊，因為我其實我呢排都唔係好瞓到，即係成日都好掛，即係好多嘢煩啊，其實。咁跟住佢話我住上水嘅，好遠又收得夜，你介唔介意咧？就寄俾我啊，郵寄到付。咁我就話吓，咁我心諗死啦，我都唔係好識用呢個嘅，即係嗰啲順豐嗰啲咁樣嘅嘢，咁又要好煩咁。跟住我就啊算啦，我話唔賣啦咁樣。咁佢話唔緊要啦，不如咁啦，我其實已經俾咗錢啦，我已經俾咗錢喺個平台度啦，咁你接收啦。咁我話吓係咩？我唔識喎咁啊。佢話係啊，咁我就見到嗰個就係話佢 offer 幾多錢，我 accept 幾多錢。我開頭以為嗰個只不過係一個 shortcut，即係俾你話俾佢知嗰個人 OK 啦，咁等你去繼續同佢傾偈啦咁樣樣。咁我唔知原來係有得收錢，咁我見到下邊有 wallet 啊嗰啲咁樣，好似原來係有個平台收錢喎咁樣。咁100幾蚊唔緊要啦咁樣，我就係因為100幾蚊，即係嗰個下意識就覺得100幾蚊啫嘛，係咪？即係佢俾錢我嘛，唔係我俾錢佢啊嘛。咁跟住開始就嘗試想撳啦，即係佢 WhatsApp 俾我，佢就話你撳你咩右下方有個咩紅色就，咁我話冇喎咁樣，咩啊冇咩有啊咁樣咧呢度，即係咁跟住咧佢就將我個圖，我見到個圖咧係一個即係好似係我賣嘢嗰個 page 嗰個樣嘅 link 嚟嘅，咁嗰個我覺得嗰條 link 係我屬於我俾人哋買嘢嗰條 link 咯，咁我撳入去，佢就話你就入呢啲資料啦，咁然之後就有得揀銀行啦。咁嗰陣都仲未意識到，因為嗰一刻咧，即係女人就係咁樣噶啦，成日 multitask。咁啊，同時間咧，我又 check 緊 email 啦，又睇緊黃福苑新聞啦咁樣。咁我就已經即係好猛啊，其實成件事。即係我諗起即係大埔呢件事，又好令我情緒有啲激動啦咁樣。咁就喺呢一個位，我覺得就疏忽咗當時。咁我 email 入邊我又覺得有件事，我俾人蝦喎。咁我好猛喎，我就覺得哇點啊，呢個人咁衰嘅，係咪真係要公開呢件事啊？咁就我心入邊就淨係諗呢啲嘢。咁佢就話係啊，其實咧，即係我話算啦，我唔買啦。佢話唔係啊，我太太咧好想儲積分啊，因為平台有個積分，佢貪小便宜咯。我話但係我唔貪小便宜咯。咁我心諗點解我要咁煩去為咗你老婆咧咁樣？咁有少少心軟喎，但係又嗰個人呢個就係死致命位咧，就係心軟。咁於是咧佢就話你試下收啦，我已經俾咗錢啦咁樣，咁俾咗錢，咁然之後跟住你再 send 俾我啦，去俾埋佢個地址，叫俾埋個 full name 俾我。咁其實呢個我都冇乜特別留意人哋住喺邊啊嗰啲咁樣嘅嘢，我已經覺得好煩㗎啦成件事，就係因為咁煩，我想快啲解決。咁我就撳咯喎，咁我撳，跟住我心諗死啦，我密碼係咩咧？我諗唔到喎，咁我撳又錯咗喎。咁跟住佢就喺度話，你慢慢嚟啦。之前咧，我太太咧都係唔識噶，咁即係一整咗之後咧，以後咧你就網上買賣就好方便噶啦咁樣。咁我話我真係覺得好煩啊咁樣啦。咁點解之後突然之間咧諗起，我寫低咗個密碼喎。咁我就撳個密碼喎。咁佢話你冇關閉視窗3至5分鐘咁樣。但係我覺得個畫面嗰種靜止係有少少怪嘅。但係好啦，點解我突然之間會醒咗咧？就係當我突然間收到 email，個 email 就話你已經成功批准咗第三方一個平台去代你做啲嘢。跟住我成日就代我做咩嘢啊？代我做咩嘢啊？咁跟住我就話，我唔要你啲錢啊！咁樣，我就咩事啊？跟住咧就好似啲好網騙 feel 喎。跟住就，哎呀，你唔好咁啦，我幫你啊，我陪你啊咁樣。我心諗，哇！你做人哋老公，你真係走去咁樣氹一個女人嘅咁樣，即係又出晒啲 emoji 啊嗰啲咁樣樣，咁我就覺得有啲怪，咁我就即刻
即係嘗試去揾銀行，但係當時已經係5點半，咁我就好驚啊！咁其實你揾銀行，咁第一件事你就即刻喺網上就即刻同個咁嘅機械人講嘢，我就已經即刻話我要揾我嗰個 RM 啦，即係我嗰個經理啦，即係 serve 我嗰個經理。咁我同呢個經理又唔係好熟嘅，因為我之前嗰個叫 Anson 咧，佢已經調咗去中環咯。咁而家呢一個咧姓翁嘅，我又唔熟喎，但係佢都係叫做幫忙啦，好明顯，因為佢認咗我。咁好彩佢認咗我，我就話我懷疑我即係俾人呃錢啊咁樣個戶口。咁於是其實佢打電話俾我嘅。咁但係與此同時咧，其實就已經有另外一個又係另外一種喺 Carousell 有另外一個畫面出咗嚟。咁個畫面就話我哋將會喺30分鐘之內咧，會有人同你去認證，用一個一次性嘅密碼認證咁樣。即係呢啲一次性密碼係成日都會做噶嘛。咁跟住嗰邊職員就話 OK，咁你而家咧就要打另外一個電話咧，就要不如封鎖咗你個戶口先。我就話即係我心諗，哇，仲要打多另外一個電話喎，你幫我搞啦咁樣。咁但係佢叫我打咁打啦，咁因為我呢個人識啊嘛，咁我就打呢個電話。咁我打呢個電話之後咧，就係弊啦。咁就係我覺得係一個內地口音嘅一個匯豐職員就同我講嘢，佢就話你而家係咪想咁樣做啊？咁樣你係唔想鎖你個？咁佢就話其實你發生咩事？咁我就講啦。講完之後咧，我發現佢唔知我講乜嘅喎。佢跟住就好麻木咁樣，跟住即刻就話其實咧你簡單嚟講，你係咪就係想我封鎖你戶口？咁我封鎖咗之後係點㗎？你係咪可以幫我？即係我開頭仲好天真嘅，我就話你可唔可以將我先頭授權嗰個橛就即係 cut 咗佢啊咁樣。佢就話我要封鎖你戶口或者唔封鎖。咁講嚟講去都係呢兩句喎。咁我好猛啦，當時已經。跟住我即刻又再 WhatsApp 嗰個 RM， 我就話喂，點啊，即係點啊咁樣。咁但係嗰一刻佢就話我就話咁如果你封鎖咗之後我會點啊？係咪以後用唔到 online banking？ 咁我就心諗好驚啦。咁跟住佢就話哦係啊，由而家開始咧只可以去分行嘅啫。咁如果你要用咧，我話如果要用翻點啊？你要去解鎖咯。我話嚇，咁你封鎖完我又解鎖翻，咁其實嗰件事都解決唔到㗎咁樣。咁其實係冇辦法理解到我講嘅嘢。咁我就覺得喂，我話可唔可以俾翻香港人同我傾偈啊咁樣？又唔得啦。咁於是就再同翻嗰個客戶經理去傾。咁客戶經理就話冇辦法㗎啦，你而家一定要即係封鎖晒㗎啦。咁我當時覺得麻煩，但係都好重要啊，係咪？即係都係保障緊我。咁我就好啦。咁佢就話所有嘢咧，啲自動轉帳啊，所有嘢咧都會要再搞。咁我就心諗死啦！咁我平時咁多自動轉帳，我點搞啊？咁樣水電煤啊嗰樣嘢，仲要咁巧今日東張新望就話嗰個人就係嗰陣易通行啊轉嘅時候，因為8蚊而家變咗萬幾蚊。就係因為呢一個繳款冇遲咗呢個8蚊，咁我就好驚啦，因為我就平時就算揸車都好，都有呢個情況，咁我就諗下，哇，好驚啊，點算啊咁樣？不過呢啲資料應該攞得翻嘅，即係咁，但係問題就係，我以為完咯，因為個職員已經話 OK，我哋聽日咧就處理翻去搞呢件事啦，呂小姐你即刻咁啊，即係佢已經好好嘅，因為可能之前我又上網話過佢哋銀行啦，咁所以全間分行都知我係邊個，咁已經話呂校長得㗎啦，咁仲有2個人，一個姓陳，一個姓翁，都話得㗎啦，我哋會幫你處理，得㗎啦，我哋幫你處理咁樣。咁當我以為完嘅時候咧，咁阿騙徒又打電話俾我咯喎，另外有一個騙徒喎，另外一個電話咯喎，咁前後其實已經有幾個電話出現咗，佢話同我認證，我就話吓，我已經報警㗎咯喎，好騙局喎你哋咁樣。佢話跟住嗱，佢個語氣就令到我覺得佢唔係好唔 CS。佢就話吓，你報咩警啫？我而家揾你認證啫嘛，平台嚟嘅啫嘛，你做咩報警啫？咁樣即係佢講咩語氣喎？佢唔係講咩表情嘅，我扮啫。咁我覺得咁呢個咁嘅語氣咪就係一個問題咯，係咪？即係你唔係關心緊我嘛，係嘛？咁當然即係佢另外嗰邊廂嗰個人都仲繼續喺度 push 緊我。呢個未最離奇，我覺得最奇一件事就係我收到一個匯豐嘅電話號碼，跟住佢打電話嚟，佢話係匯豐嘅職員，但係佢講嘢嘅口吻，我係完全覺得係好奇怪。咁佢問緊我嘅時候咧，我即刻 cap 圖，我又再 WhatsApp 俾翻我呢一個嘅匯豐嗰個嘅即係 RM 啦。我就話喂，呢個電話，佢話係呢個電話係匯豐咁樣。我話喂，唔係喎，好怪喎佢講嘢。
咁於是佢就打電話俾我，跟住我又開埋另外一邊個 speaker 就等佢聽埋。咁後尾我就收咗嗰邊先啦。因為佢當佢問我嘅時候，佢就話啦，佢話你咪乜乜乜啊小姐啊咁樣，我話係啊。佢話你係咪先頭咧打電話去匯豐咧就舉報咗件事啊？咁我就係啊咁樣。咁其實佢好似知道我講過啲乜嘢嘅，佢扮到好似佢係另外一個部門，就係一個調查係咪受騙嗰個部門。咁呢個部門我係熟悉嘅，因為我之前曾經試過有一個視頻都即係有個條片出過，我就係講呢件事啊嘛。咁我知道係有呢一個調查小組，咁佢就話我哋要認證有嘢即係要認證翻你個身份先。咁但係由於咧本人咧同所有電子產品咧都好似有仇咁樣嘅，咁啊即係收得唔好窒下窒下。咁佢就話你喺邊度啊？你而家喺邊度啊？你喺邊度啊？點解咁收得咁差嘅？點解咁嘈嘅？你喺邊度啊？咁樣我話我喺邊度係需要答嘅咩？你需要知嘅咩？咁佢就話咁佢有個位又係好怪。咁跟住佢就話但係如果你而家咧想我哋要調查開 file 啦，我要再問你嘢喎，你要再講俾我，你要同我做認證。我話咁點做認證？同你先後做認證一樣咯。嗱，呢一度個位就好得意啦，因為其實如果呢一個內地口音嘅匯豐人員，就唔知係咪之前嗰個匯豐人員，但係佢如果知道我個 account 已經 freeze 咗，我已經凍結咗嘅時候，我係用唔到任何方式去做一個認證，因為之前嗰個匯豐係叫我喺個 app 度做認證。OK， 其實當時嗰刻我都好驚，因為佢唔係香港人，我覺得對唔係同香港人講呢啲説話，我係好驚。我最要話自己係銀行職員，咁跟住佢話要同我認證，咁我諗住心諗嚇，我個 account 都凍結咗，你重點同我認證？唔通你唔知道？同埋點解過咗 office hour 咁鬼死積極嘅咧？即係如果你要開個 file 再同我傾嘅時候，係咪應該第二日咧？咁我覺得好 QK 啊呢件事。跟住我同朋友傾，有個朋友就話佢試過有人 hack 咗入咗佢電話，因為我個 WhatsApp 騙徒知道咗，即係個電話號碼。咁佢就係入咗你個電話嘅話，佢睇到你之前同個咩人傾偈，然之後佢可以用到某啲電話，或者佢已經知道某啲銀行電話號碼，咁佢去冒認緊嗰個來電顯示。咁呢一個係一個冒認來電顯示，係我覺得好匪夷所思嘅一件事。同埋而家銀行成日用埋即係呢啲 offshore， 即係可能係馬來西亞、新加坡，或者係內地一啲識得講廣東話嘅客服咧，其實我就覺得好中伏咯。即係如果佢唔中伏，我都覺得佢中伏。咁其實心中係好驚嘅嗰一刻，同埋全部嘢都係用 chatbot， 即係你全部都同緊個機械人講嘢。即係我今日每做任何嘢，我都係要撳好多掣咁樣去同人哋講嘢，先至有機會解決到個問題咯。咁其實有咩可以保障到咧？咁銀行就話你報警，喂，報警啦！以我嘅經驗咧，就係你一日未有損失，佢同你落咩案咧？除非你備案。但係我覺得我自己係有蠢嘅，因為當我係個人好亂嘅時候，或者係瞓得好少嘅時候，我啲同事咧就成日都話：喂，呢樣嘢要入你嘅資料啊，要實名啊，有咩啊咁樣。其實就懟埋個電話俾我咧，我就係咁撳俾佢哋，咁佢哋就幫我撳，因為我信佢哋，我信佢哋係幫我搞緊，所以變咗佢俾我入密碼嘅時候咧。我係有陣時冇睇，我就真係幫佢入。好似尋日，我內地有個同事，佢話俾我知有一個歐洲嘅品牌嘅護膚產品，咁佢想揾我賣廣告，但係佢要堅持入錢就落去內地個平台，而內地呢個平台我係冇辦法收到錢。我曾經試過用內地嘅匯豐，但係佢話佢唔接受。咁問題就係，當我要去試究竟可唔可以用自己個名，我又唔好用同事個名喎。OK， 我又唔可以用內地同事個名喎，可能佢收咗我嘅錢嘅喎，佢自己都唔想喎。但問題就係用翻我自己嘅時候，我內地同事就要問我攞我相關嘅密碼。咁有陣時驗證碼都喺我度嘅，咁但係問題就係喺呢啲情況，我點樣去做嘢咧？我點樣做生意？我點樣去處理嘢咧？
即係好彩我啲家長咁耐以嚟，我哋暫時都仲係用一個簡單嘅銀行轉帳形式。好多人都問我哋有冇其他嘅方式，咁即係本人同啲同事都渣渣地喺呢個嘅即係網上付款呢一環節都係有啲渣渣地，同埋我實在都好幾次試過網上俾人盜用咗。但係而家我好驚咯，因為如果佢可以 hack 到我個電話入邊啲資料，甚至係前排有人打我私人電話，話阿呂校長我約咗你邊度邊度，咁但係問題就係，如果你話呂校長約我邊度邊度嘅時候，嗰啲人唔應該打嗰個電話號碼。即係我已經係每一個月，我喺4個唔同地方度住，我有4個電話號碼，分別都有啲同事有陣時會幫我處理事務。我其實目的都係想減低自己嗰個嘅私人嘅資料去即係公開啦咁樣。咁但係都會有人都會睇中到呢啲位，即係等於今日睇到話阿林以諾牧師佢俾人即係攞咗張相，然之後合成咗，就好似係佢攞即係冇着衫，然之後攬住個冇着衫嘅女人，跟住就勒索佢錢。咁類似嘅嘢都有人同我去暗示過嘅，即係話我哋而家有啲咁嘅片，有啲咁嘅相係我樣，跟住有一個即係冇着衫嘅，或者係你發生緊呢一個性行為，即係我會覺得你報警，咁嗰個電話又永遠揾唔到嘅，即係香港嘅話實名制，我都唔知個實名制實咗喺邊一度，我就覺得好唔踏實咯，即係成件事。咁但係你話唔用網上嘢得唔得咧？即係我爸爸已經係 cut 晒所有嘅網上嘅嘢，cut 晒所有嘅信用卡，就因為唔想俾人盜用。我同意嘅。咁但係問題就係，結局佢做啲嘢咪叫我去做咯，咁咪增加咗我去上網去做嘅嘢，有陣時都會。咁其實點算咧？即係有陣時我都唔想，即係我都想用翻銀行嘅服務。咁有陣時佢都話你要網上撳掣。我就最怕撳掣，但係偏偏我哋呢啲最怕撳掣，就係會有機會人哋話我幫你啊，我教你啊咁樣樣，就係稍有一個我自己心煩意亂嘅時候，就係覺得哇好煩啊，好想快啲解決，我心入面想快啲解決。後尾當我講俾啲朋友知嘅時候，就有啲朋友講俾我知，原來我身邊有人有個 case 係冇咗1000萬，有冇1000萬，有個冇咗300萬。咁再睇翻前排我都係有聽過嘅，就喺 Carousell 係有人因為買地氈100蚊，俾人呃咗400萬。今日原來有機會我俾人呃晒副家當，就係因為我想好環保咁樣樣，將我身邊嘅嘢去俾到啲同我一樣有需要嘅人。我覺得都係騙徒都係用緊人哋嘅弱點啦，即係當然啦，係嘛？弱點同埋即係喺我嚟講就係一個善心咯，因為佢話要幫佢老婆，其實我覺得我係好好運同好好彩咯，即係我今次即係我平時成日都喺度插回風，我今次我想講就係有一個姓陳嘅，我其實都唔應該係唔認識佢嘅，咁佢就話呂校長其實我會幫你㗎，我會幫你。即係我覺得成件事嘅態度同埋佢嗰個 reaction，即係佢都係快啦。我好好彩嗰一刻只係5點半，咁所以5點半成件事由我發現5點半到6點，跟住佢再打電話嚟，仲要再補多個 SMS 扮 Carousell 話小心騙案，即係騙徒自己發翻訊息。叫我小心騙案，如果有問題，叫我再揾佢。即係我今日如果公開晒所有號碼，但係可能呢件事都會繼續，所以我覺得好恐怖。即係第陣時，如果你做任何一個可能，即係有個樣嘅人物，隨時都可以俾人 key 你落去一個裸照度，跟住或者係話你發生啲咩關係啊同人哋，咁跟住就勒索你。咁我覺得係好得人驚，好長氣今日，但係肺腑之言，希望各位中女唔好好似我咁樣，即係咁唔小心、唔提神。其實呢啲嘢我識㗎，係啊，
我嗰刻唔覺得我自己係乜人哋問我攞資料㗎，我覺得係我要做咗呢個動作，我先至開通收到我賣嘅嘢嘅錢。唔好制啦，以後算啦，我真係做返我免費送俾人，一了百了，拜拜。